Hello，各位家長，唔知你哋小朋友有冇遇到呢個問題呢？明明啊，一二三年級嘅時候咧，中文都幾高分嘅，上到四五六年級咧，啲分數插水式下降，退步得好緊要。點解會咁嘅呢？其實最大嘅原因咧，係因為考試模式唔同咗。喺一二三年級嘅時候咧，老師考咩呢？考你識唔識字，認唔認字，吓有冇寫錯字，簡單嘅造句，最多都係考呢啲。閱讀理解咧都係考喺文章抄翻個答案落嚟㗎咋，但係去到四五六年級咧，老師考嘅嘢變咗第二個層次，就變成係邏輯、推理、分析、歸納重點，所以好多同學咧就棘住晒喺呢一度就係咁解啦。咁作為家長老師，我哋又可以點樣幫學生喺呢一方面進步呢？嗱，最簡單嘅閱讀理解，我哋咧可以先同同學仔一齊睇晒篇文章，睇完啦，我哋唔好理嗰啲題目，冚埋個問題佢先。媽媽可以問下小朋友：咦，你覺得文章呢個角色呢個陳小明，佢係一個點嘅人啊？呢啲係考試好成日問噶嘛，係咪？如果平時作答嘅時候，同學仔咧就正常就應該會即刻去抄下文章啲乜嘢可以抄落去啦，係咪？但係揾嚟揾去咧又抄唔到喎，問題就出喺呢一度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先冚埋個題目，先冚埋個文章，我哋用啱啱腦袋嘅記憶。呢個小明，我哋一齊睇文章嘅時候，佢做過啲咩事情啊？佢有冇扶起跌倒嘅同學啊？如果佢有嘅話，從呢個事例，我哋推斷到佢係一個咩人啊？小朋友咧喺呢個時候就會答：哦，佢係一個好人咯，佢係一個好同學，係咪啊？我哋又可以幫同學建立下啲詞彙庫咯。好人，平時我哋寫好人啊，係寫咩詞語㗎？寫佢友善，寫佢親切，寫佢體貼，係咪啊？呢啲咧就可以用啦，一步一步幫同學仔組織自己嘅答案出嚟。呢一啲咧係佢哋最弱嘅部分嚟㗎。佢做咗啲咩事令你覺得佢係好人啊？因為咧佢喺文章入面咧嗰個同學仔跌倒，佢去扶佢。我哋而家就要將呢一句口語化句子變成書面原句抄落嚟咯。3分嘅長題目，小明係個親切嘅人，係個友善嘅人，因為佢看見同學跌倒，仲扶起佢。嗱，呢一度咧只係攞咗2分嘅啫，仲有1分喺邊度拎啊？老師梗係要你寫多個事例啦。通常3分題寫2個事例咧就最安全噶啦。原來唔單止係扶起佢咁簡單，佢仲要陪埋呢個同學去醫療室，一路仲要安慰住佢，咁樣咧就3分完整嘅答案出咗嚟啦。喺呢個步驟入面，唔好睇少呢個步驟啊！家長們咧已經陪同同學仔做到呢個歸納重點，喺咁長嘅文章入面嚇揾埋呢個例證去輔助佢嘅答案，係嘛？掌握到佢嘅答題邏輯噶啦，係會能夠自己用自己嘅小腦袋去組織到篇文章，去歸納到篇文章嘅重點，再可以用自己嘅文筆寫落去嘅。咁樣咧就可以慢慢令到佢嘅長題目咧得到有進步、有提升嘅空間啦。希望今日條片可以幫到各位家長啦。再見。